我出嚟做乜嘢？係咪有宵夜食啊？係有食熱寶蠟燭。熱寶蠟燭你食啦。唔係，我話煲定煲粥俾你。哦，煲粥都加啲魚珠啊。誒都會㗎。啊點啊？嗌到嘢。點啊？嗌先。你咁冇稱呼啊？係啊。曹仔你真係唔好意思。你知道就好啦。你素來好人士，有時你叫你效勞，家風你有根書，內容就冇人知得到。若果有人來翻譯，大可與我為鄰。講到代價嗰一晚。當有籌劃報，呢封番書係番文嚟嘅，我就唔識，想揾人幫我解釋個內容。嗱，你朋友多啦嘛，牛鬼唔係朋友，唔係講錯咗快一陣，你啲朋友多，江湖交情多啦嘛，咁你揾啲朋友識得番文幫我解嗰番書，有得傾嘅。譯番書，有酬勞嘅，有酬勞即係有水，有水我就識，有水我就乜都識，譯番書啦嘛，係啦嘛，你唔使揾人揾我，因為點解咧？譯番書人我梗係識啦。譯番書係我拿手好戲嚟嘅。你信唔信啊？我啊，唔信啊？喂，老師，嚇，做咩你會識翻書㗎？喂，未住嗱，我醒一句你聽一聽。Why don't you believe？喂，點解 don't you 你唔咩對我啫 believe？相信點解你唔信 ？Why don't you believe？嗱，信心保證嘅整多一句俾你啊！啲火灰冚個貓樹，啲火灰冚啲貓屎啫。範文數字 1 2 3 4 5 6 7聽快就好似乜啲火灰冚啲貓屎咁啊！嗱，你想譯範文就要將水同話。嗱，譯範文啊嘛，雖然係講緊兩句，成呃鬼我都唔知啦。話時話啦，即我問咗你㗎，你答我啫噃。你問咩啊？點解你會識翻文嘅？我仔教我啦。你時俾錢我。你讀完一定俾你嘅，你嗰個隨身帶住荷包出街行街嘅咩？有拖冇險啊，為你就俾夠咗我啦。你又督我，而家督我一套，即係督我嘅二套。係咪譯番書啊？譯啦。譯啦嚇，咪等我睇。你啊！等我睇咗先。喂，你作死啊你！讀封信要轉嚟轉去，咁樣讀法嘅咩？呢封信咧就叫做番文，番文咧就要翻嚟翻去，咁樣又得，就叫做番文啦。咁叫番文。係啦，你識唔識啊？你信我啦嘛？咁你聽住啦喎嚇。Yes， Minty， Nicky， 我。咩事啊？哎呀，大鑊，好大鑊！咩事啊？講得俾你聽㗎。點解啊又？
嘅王爺。應該你俾啲時間我睇得唔得啊？快吹啊！阿王爺冇啦，王爺出嚟，慢慢。佢未中文啊，你翻文啊！我要俾啲時間睇。喂，讀好啲嚟㗎。嚇！我呢次真係俾你嗰兩嚿水累死啊！坐低，冇啦，王爺。死啦！佢識我唔識佢啊，點嘅？點啊？阿王爺，你俾啲時間我睇。快脆啦！佢睇緊王爺。我得喎。死啦！生日啦！廁所啦！生日望你。哎呀！唔使死喎！呢封信阿王爺唔識，交俾阿孝；阿孝唔識，交俾阿鐘嫂；鐘嫂唔識，交俾我。兜咗個圈都冇人識，冇人識啦，我梗係識啦。朝香我也，阿王爺，我睇清楚㗎啦，我睇清楚，我咧就數白眼，王爺請聽啊！北宮書第一句，佢話王爺蝦佬，乜鬼話？你話我係賣蝦嘅蝦佬？咩蝦佬啊？唔係啊，王爺，蝦佬咧，啲洋人打招呼一見到就 Hello Good morning 嚇，又打招呼啊？咩冇？Hello Good morning 咧，真係早晨啊，王爺。嚇，咩冇煙啊？早晨，咩冇煙係叫早晨？冇煙就早晨。知啦，讀埋落去，讀。好嘅，嗱第二句，佢話王爺你烤到幾咕？咩叫咕啊？咩咕啊？喂，想點啊 ？How do you do？即係話你好，問候你啊，王爺。有又 do 即係問我啊？係啊，問候你啊。你 do